日咧喺我上堂嗰陣時咧，就有位 DSE 嘅應屆考生咧嚟同我大訴苦水。咁佢就話咧喺前2日學校嘅 mock DSE 嗰度咧，佢就遇到一位極其恐怖嘅搶咪狂魔。咁嗰位同學咧，不但語速非常之快，而且最恐怖，佢成日講嘢嗰時一句接住一句，完全咧都唔俾任何空間、任何嘅其他同學咧去插嘴。而我哋嗰位同學咧，因為緊張咧，亦都咧全個腦一片空白，平時用開嗰啲罐頭句啊，準備好嘅句子咧，就完全都冇用武之地，到最後咧只可以眼白白咁樣俾老師扣晒啲introduction分。所以今日咧，我就將一個我嘅獨家絕招分享晒俾所有驚考試插唔到嘴嘅同學，有禮貌而奪你嘅發言權。用法好簡單，你只要分清楚2個方向。第一個係你贊同，如果你同意對方講嘅嘢，就誇張啲咁舉起雙手大叫哇，跟住就加一句 That is a great point. I totally agree, and I think 喺後邊加上你最舒服平時用開嗰句罐頭句，再加上你嘅論點就 OK 噶啦。如果你唔同意對方論點的話咧，你就可以舉起你嘅手，大聲堅決咁講 Wait, but I don't totally agree because 加上你平時嘅罐頭句，加你嘅論點就得噶啦。當然你要細心聆聽對方講嘅嘢。當佢一停，你就要加 wow 或者 wait 插入你嘅論點。我齋講係冇用嘅，最緊要咧係熟能生巧，等你好緊張嗰陣時都可以爭取啲時間插入你想講嘅嘢。Practice 嘅方法亦都非常之簡單，返屋企揾你嘅阿爸阿媽、姨媽姑姐、三姑六婆，甚至工人姐姐，主要就叫佢不斷咁樣講嘢或者交談語速快，唔好停。跟住你就用我教你嗰句 wow 或者 wait 去練習插入你想講嘅嘢，咁樣你就可以熟能生巧，喺嗰啲搶咪狂魔當中爭取少少時間俾你發言，希望可以幫到你啦。如果想要更加多嘅 DSE 考試小貼士，記住 follow 我同埋 like 啦。